今日嘅福音正正都可以反映出喺聖女大德蘭嘅時代，呢啲去苦修嘅人話苦修，但係佢哋嘅生活呢就一啲都冇修，因為呢祈禱又鬆散啦，樣樣都隨便啦咁。所以大德蘭發覺天主俾咗佢一個使命，就係要重整佢嘅修會。講就好容易，要真正實行嘅時候，佢遭遇到好多困難，好多問題，但係佢都全心信賴天主，一一去克服，因為佢明白呢個唔係佢想做嘅嘢，而係天主交託俾佢一個好緊要嘅使命，就係使到呢啲願意真係獻身修道嘅人，能夠真正喺生活之中點樣去作出見證。佢唔單止為佢哋嘅修會，甚至後來呢都為男修會一樣作出同樣嘅事情。於是乎呢，就揾咗聖十字若望一齊合作。佢兩個喺佢哋嘅年代，將呢個隱修生活呢能夠重整。讓我哋今日都藉着佢嘅瞻禮，藉着今日嘅聖言，幫助我哋去反思我哋獻身修道嘅精神，讓我哋能夠真正喺生活之中去為我哋嘅信仰作出見證。